都聽到好撚迷，有件急單好似要接咗先嚇，有個急單要接咗先。喂，好似大撚鑊喎，係嘛，師兄？係啊，喂，hello，聽唔你聽到？你介紹下自己先。我叫兔仔啦，叫我。係兔仔點啊？即係唔小心有咗同男朋友，你幾多歲啊？但係今年兔仔21， 21歲係咪係？21歲就同你嗰個男朋友係咪初戀男朋友嚟㗎？唔係？就有咗，一齊咗幾耐係同個男仔3個月左右。 ？3個月，咁就有咗啦。每次都唔戴套唔啦係。四個月，因為而家已經有咗第2個月啦。一齊咗4個月，有咗2個月，係咪？係啊，係。屋企人知唔知道？就係未講咧，其實我哋都會要個小朋友，因為其實我同佢媽咪好 friend 嘅，因為我唔喺香港啦，我喺第二度讀書。跟住有一日佢其實嗰陣同佢做朋友嚟嘅，佢帶我去佢屋見佢阿媽嗰陣未上屋企，但點知食完飯就上埋佢屋企，因為佢好耐冇見過佢媽咪，跟住佢就咁樣順便帶我去啦。跟住佢阿媽係第一日已經俾咗佢屋企鎖匙，我都黐線，跟住我嗰陣嚇親。但其實所有嘢即係唔係重點，我係唔知點樣同我爹哋媽咪講啫。因為我男朋友離過婚嘅，佢大我8年，30歲，佢係有小條撚樣，朋友，係啊，佢30歲，離過婚，跟住有冇小朋友？係佢有2個，所以我先唔知同我阿爸阿媽講啫。點識㗎？我想問。朋友嘅朋友咯，即係佢係台灣，但係佢細個佢爹哋媽咪就逼咗佢去美國讀書，跟住佢後尾先再翻嚟。但其實佢冇台灣國籍㗎咯，佢一直都係美國國籍，所以跟住佢遲啲要當兵咯。如果佢要翻嚟台灣咁，咁啊，你而家同佢都係喺美國。唔係喺台灣。台灣我哋係。你阿爸阿媽喺香港。係。咁撚大仲單。要棘個位係唔知點同阿爸阿媽講，我想知你覺得係點樣同你阿爸阿媽講嘅？我講啊易啦，屌你！我兩個真係一男一女正常拍拖有 BB，你嗰個男人30歲湊住2個細路。唔係啊，佢小朋友喺美國跟佢前妻，但係佢可能嚟緊呢1-2年會接翻佢個大仔翻嚟。其實我唔 care 咯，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中意小朋友，所以我唔會反感佢仔仔呢樣嘢。同埋我覺得佢仔仔都好得意。咁啊嗱，好老實講啦，即係我就咁聽落咧，成件事都係好撚黐撚線㗎啦。嗱，識咗2個月，基本上就無套因為我哋狂屌啦，應該自己係嘛？都覺得都好撚黐啊，又唔啱啱識係嘅。 2個月之後已經係俾人屌到大肚。你拍過幾多次拖啊？嚇，21歲。2次，如果之前我計埋呢個就3次咯。不嬲都係咁隨便嘅。唔係咯，佢之前嚟我屋企玩嗰陣，即係就咁玩㗎啦。就算瞓覺，即係我哋係瞓同一張床，但係我係瞓喺個角落頭度，跟住我係即係背住佢塊面，完全咩都冇做過。跟住我喺屋企係完全着長衫長褲咯。點解又咁快又有嗰啲嘢啊？冇乜，就係突然之間個感覺咯。係咪第一次搞嘢就中咗啊？而家係又唔係嘅，係佢本身第1個月嗰陣都驚驚地，即係佢喺度諗點解會咁順嘅，一直都未嚟 M， 跟住後尾驚緊嘅時候就突然之間嚟咗，同埋因為佢 feel 到好順，跟住佢覺得有啲唔對路啦，係咪中咗？跟住佢又同我講過話，如果我真係有咗嘅話，佢話 OK 可以，但我嗰陣咩都未講，跟住我就話你唔好亂諗啦咁樣嗰啲，跟住但點知下1個月就有咗。首先你21歲係咪？佢30歲。係。如果你堅持要嘅話，假設呢個人突然之間消失咗，你好撚大鑊。係啊，但係其實我而家都同佢媽咪一齊住㗎，但佢媽咪未知咯，因為佢話咩3個月後先講，因為咁早講出嚟嘅話，好似呢個嚇親個 B 會走佬。嚇親佢走佬好似好啲喎。我而家同佢媽咪一齊住咁就得，佢每1個星期都會嚟揾我，即係我哋 long 啲，我係北部，跟住佢係東部。好老實講啦，呢單嘢我就咁聽落係暫時都幾難處理嘅，因為而家咁嘅情況2個月啦，好似已經係落唔到掣添㗎啦，
即係嗰個法定嗰個落仔但我嘅。哋由頭到尾冇諗過要落咯唔係，即係知道咗嗰陣。你而家個問題就係你將成件事諗得太完美啊！你明唔明啊？兔仔可能係啦，我明。你諗下，你同呢個人識咗2個月就無套中出有埋 BB， 而家有咗2個月，你明唔明？你好唔成熟。我明。我只能夠講你真係好幼稚。冇啊，即係同佢所有嘢都係勁夾咯。其實我哋之前都識咗一段時間，只不過係前嗰幾個月先開始熟咯，即係一直都知道對方嘅。你仲要你老豆老母身在香港係完全係唔知自己準備做公公婆婆㗎咯喎。係。你呢一刻有咩感想？開口我想問你呢一刻，你係興奮多定係驚多㗎？我想問。其實冇乜好驚啫，唔知點同我屋企人講，我驚佢哋會接受唔到我男朋友，因為佢離過婚同埋有小朋友。咪就係咯，首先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啦，大你9年啦，係咪？係，唔係8年。8年咁啊，再加上真係唔係話太了解嘅啫，好老實講。啊，2個月就已經有咗，而家一齊咗4個月。係。你係好想要嘅，係嘛？你真係冇話so call 你嘅有共識話要嘅。係啊，但冇話我男朋友係直情冇諗過要落呢個念頭，但我曾經有閃過一下，我同佢講，但佢話我點解可以咁樣諗，即係我會覺得係對佢係負擔，因為佢有小朋友啊嘛，佢自己本身佢要養，佢仲有一個仔要養啊嘛，喺美國而家，跟住同埋因為佢之前嘅經歷，佢會翻嚟台灣係因為佢同佢前妻喺美國養唔掂個小朋友，佢前妻係外國人，即係美國人嚟嘅，跟住。佢前妻冇翻工，係佢一個人去養，跟住佢屋企人後尾同佢講啊，不如你翻嚟台灣啦，我幫你養小朋友，因為佢冇錢嗰陣，跟住所以就俾佢屋企人管住晒，好冇自由，好唔開心。我知道佢呢啲嘢，跟住我就好驚，再一次咁樣發生喺佢度，所以我就有啲唔想要咯。咁個問題又嚟啦，佢憑咩覺得而家嘅佢又養得掂咧？因為佢嗰陣有佢小朋友嗰陣，佢先23、24歲，但係佢而家有工作啦嘛，佢嗰陣仲讀緊U 啊嘛，你都係讀緊 U 啊而家？係啊，而家係啊。咁咪係咯。因為佢而家有工作，佢都可以養到，同埋我仲可以自己食我老本。你而家你知唔知你都可能係嘅。好撚黐線。係嘅，我都覺。你係4個月就已經係有咗2個月咁啊，就已經係 firm 埋要生啊，總言之就未同老豆老母講見步行步啦，係咪？唔係諗緊點講，我係驚我屋企人接受唔到佢咁樣，但係點接受到？我想問下你係啊，我知接受？就算如果係娜姐同你講呢樣咁嘅嘢，你都會覺得黐撚線咁樣。唔係你呢個情況係100% 絕對冇可能接受，好癲。係，但而你個想法好有問題，我講真嘅，好危險喎！我可以同你講，你而家嘅處境係好危險。係，即係我都會覺，可能好多人會講我。咁細個係咪生個小朋友出嚟玩玩下啫？咁樣會害咗佢一世，但我哋絕對唔係咁樣諗咯。即係我哋有諗清楚，所以先會去做一步。如果唔係，都唔會去做一步，因為一嚟我唔想害咗我男朋友。你真係諗清楚嘅前途，你自己有係。你諗清楚，我同你講，你諗清楚嘅意思係，到最後你21歲畢唔到業，然後個小朋友你要自己喺台灣養，係咪諗清楚？係呢個係我最 worst 嘅情況，我梗係有諗過啦。雖然聽到好似好樂觀咁，但係所有嘢你都要諗埋佢最 worst 嗰一面，你咁樣先係對自己最保險噶嘛。點樣？你點樣？冇啊，咁可以點啊？我一定係我要去返工㗎。咁即係呢個就係你所謂嘅諗清楚 ，well planning。係啊，咁如果我去返工嘅話，咁我再用我嘅方式去養咯，即係同我公司講，可唔可以俾我帶住小朋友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得返我一個咁樣，但我相信我男朋友唔係咁嘅人。如果呢個就係你所謂嘅 well planning，我諗都冇咩好補充㗎啦。啊，你竟然係諗到埋帶翻工養咯，係咪先？你即係帶翻工湊咯，係咪？你諗到呢一步啦，係咪已經？可能再唔得咪即係我要翻香港，跟住我媽唔幫我睇，跟住我咪翻工，跟住再翻嚟嗰陣我再照顧咁樣。呢啲都係你值唔辦值得啊？值唔值得？我覺得係值得。有咩咁值咧？你覺得？我想問下你啊，個價值喺邊度？因為呢個小朋友係我同我愛嘅男人一齊做出嚟愛嘅結晶，我哋兩個覺得係同埋，因為我本身係識佢，但係
我哋兩個即係熟咗相處咗之後，估唔到我哋兩個完全係夾到黐線咯，所有嘢係連生肖、星座嗰啲都勁夾咯。即係我唔係好信呢啲嘢，但係綜合各方面所有嘢都係勁夾咯。已經同佢兩個唔使講嘢都自己有默契，跟住我唔出聲，佢就知我已經想做咩。基本上佢係睇穿晒我所有成個人，我唔係講話赤裸嘅身體，係成個心靈嗰啲睇穿晒咯。我喺佢面前俾佢睇穿晒咯，已經。感覺上呢一刻同你講乜嘢你都聽唔入耳啊，因為你仲係喺嗰個同佢之間嘅熱戀期入面，再加上你而家有咗 BB 咧，同埋佢有同我講過，生完仔咧可能會好唔同，跟住我哋關係會變，即係可能我嘅重心會擺咗喺 BB 度，少咗離佢，跟住可能會開始覺得佢好煩咁樣嗰啲，跟住我哋會因為照顧 BB 而少咗我哋兩個嘅相處時間。佢有同我講過，真係好撚同埋可癲能。你哋連熱戀，你哋連好多本身基本情侶要做嘅根本都未撚做過，你哋就要踏入喺嗰個咩乜撚嘢照顧 BB，好多嘢都做唔到個階段，乜撚嘢啫？係，但我哋覺得我哋熱戀要做嘢都基本上做晒。記住你呢個決定啊，係你自己選擇嘅，你係甘願攞自己嘅人生，攞你身邊嘅人，做出一個幾乎可以話係影響你人生接近係最重要嘅一個決定，你係咁樣做。我有啲朋友同我講話，你可能你前途就會冇晒㗎喎，有冇諗過？咁我梗係知啦，但唔單止你自己前途，你仲好大機會影響到你身邊嘅人。但我會想佢哋係即係 support 我多啲咯。如果呢個就係你自己綜合晒所有嘢，你自己考慮過，甚至乎你聲稱最 worst 嘅情況，你都諗埋。而呢個就係你最終嘅答案，係咪？OK，呢個就係你最終嘅答案。可以，Yes. 你帶住呢份覺悟，直接同你阿爸阿媽講。你講好晒，你講翻啱啱嗰啲嘢，你講好晒，你已經做好最壞打算，你已經 plan 好晒，你用你嘅理據，你用你嘅以理去服佢哋，明唔明？明。係咪？你覺得你已經係諗好晒，你覺得呢個係你呢一刻嘅最好選擇，係咪？你就用呢個態度去同佢哋講。佢哋可能都唔理解嘅，但係呢個就係你自己嘅覺悟，冇辦法，冇辦法，呢個係你自己揀。屋企人通常都比較傳統，係啊，所以我都會希望佢哋尊重我哋兩個咁樣做咯，同埋係祝福我哋咯。同埋我想佢哋知道，如果連佢哋都唔祝福我哋嘅話，咁我哋兩個就真係會更加辛苦咯。OK， 即係你希望佢哋會諒解，會理解到你係咪？係。最後佢哋會點答覆？唔知嘅，但係尊重你嘅決定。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度。最 worst 嘅情況我講咗俾你知，係咪？佢離開咗，咁然後你要自己一手一腳養大佢，你嘅學業冇咗，係咪？你嘅人生就係圍繞住呢個小朋友。你話你做好咗呢個覺悟，係咪？係。咁就去做，好冇？帶住呢一份覺悟同你阿爸阿媽講。OK。就咁，希望你將來嘅生活會幸福快樂。拜拜。拜拜。我到而家，我到呢一刻，我都冇辦法嘅。我哋要做嘅，我哋唔係要強行改變佢嘅想法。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同佢講，每一個決定，每一個選擇會有啲咩後果。而當嗰個後果你係願意去承擔嘅時候，你就去做。我哋要講嘅講晒，我哋後果自負，自己決定自己嘅人生。